夠晒鑊氣，大排檔感覺翻晒嚟。港式脆皮燒雞，哇，仲滴緊汁㗎！哇！彈走咗添啊，新鮮到！呢間大排檔除咗有海鮮食、炒小菜、炭烤串燒、啫煲，仲有即開即燒嘅生蠔，好似我隻手掌咁大啊！睇下呢度嘅物價啦，咁其實佢一啲串燒咧幾蚊至10零蚊都有一串，最貴嘅竟然係呢一個脆皮燒雞，哇好正啊，都係48蚊咋。Hello， 我係Ike，又嚟到深圳，帶大家去食一間深圳嘅排隊王。呢間人氣品牌咧，其實係一個16年嘅老店嚟嘅，羅湖口岸咧幾個站就到。師傅，我想整條黃腳臘食下，可唔可以揀條俾我？好嘅。哇，好勁啊！哇，好勁！哇，好甜！睇到哇，彈走咗添啊，新鮮到！我想食帶子。佢大過我隻手啊，同我塊面有得揮。我要埋呢一個，見到有好多唔同啦，金雕啦、張紅啦、波龍啦、蟹咩都有。其中一個招牌菜咧，就係呢一個脆皮燒雞，係咪好正呢？每隻雞咧只會挑選黃金尺寸嘅大小，個雞皮係烤到超薄脆，手撕嘅感覺就係爽啊！哇，好正啊！特別係好香嘅燒雞味。勁滑啊！滴汁嘅黐線，最愛嘅九肚魚，哇！炒得非常之有鑊氣，真係幾想食。椒鹽九肚魚都要58蚊，個皮係好香脆啊！我忍唔住食咗嚿。我真係好中意食九肚魚，呢間嘅九肚魚佢好入味啊！唔知點解好入味啊個醬。呢一度咧上菜都真係幾快嘅，啱啱嗌咗啲幾樣串燒啦，其實一陣就嚟咗個勁大塊呢個串燒。我要燒菠蘿啦，炆一串，仲有3粒。會有一個火爐一路興住嗰個串燒咧，你就唔怕佢凍咗啦。咁咧嚟到都叫啲特色啲嘅嘢啦，我就叫咗呢一個。有冇人知咩嚟咧？呢一個咧係叫港式嘅飛機骨，試下先。哇，沙沙聲喎！佢咬落去有啲似雞軟骨嗰啲嘢，但係咁大塊喎。好焦脆啊！呢一個。都係加咗啲蜜汁燒烤醬，好香啊！吊水脆肉滑腩係呢個蔡瀾先生都有介紹嘅，口感咧有啲脆脆地咁樣咯，同埋炭燒味好重啊，鎖住咗個肉質，好味。我揀咗一個咧特色嘅港式嘅燒黃腳臘。真係幾搞笑，都唔知點樣咬佢好啊！脆卜卜，哇！佢呢個方法咧係用汁燒去做嘅，好味啊！啱啱揀咗呢個係咩咧？我哋即刻拎出嚟嗰個帶子，哇！個粉絲好香啊，同埋個蒜加埋幾大粒，手板咁大嘅蠔，啱啱揀出嚟嗰個蝦咧。最尾就俾我避風塘炒咗啦，幾大！廣東經典蝦蟹粥，你睇下幾多料，仲要個粥係勁綿啊！今餐真係好滿足啊，亦都好抵食，上菜又夠快。咁佢呢度全部係自家漁場直送嘅鮮活海鮮嚟嘅，同埋仲係深宵食堂啦。就算半夜3更呢，都可以揾到食到咁有鑊氣嘅小菜。留言話俾我聽，你最想食邊樣呢？我係艾琪，想睇更多深圳好去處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分享。下集見，拜拜。
材實料喎，全部真係炭燒喎，